哇！呢段片咧就開箱啦，新嘅20週年173 Makita 嘅，咁就你哋都認識好耐噶啦，咁就最近都喺各大嘅媒體平台都火熱嘅，我都攞咗集翻嚟自己儲啊，咁就唔會用噶啦。好，打開個箱咁啊，最基本嘅動作係香港保養證，咁就說明書啦，呢個係英文版、中文版嘅說明書啦，咁就有一份唔知咩咧。OK， 咁就主機，咁就仲有一個係佢嗰個要求，即係 sorry 嗰個機構，咁就拆咗睇咗嗰個主機先，咁就冇特別嘅啦，個箱就好近睇，呢個字係有凹凸嘅。呢個係另外再繼續即係重新做過嘅，呢個冇應該係呢個係絲印嚟嘅，印到落去。咁入邊嗰個都係重新做啦。咁今次就係呢個圈咧就有金色啦。咁連下邊個 brushless 咧都係金色嘅。呢個係凹凸字，凹凸字。咁仲有冇咩金色咧？呢塊板我唔知係咪叫金色啦，但係我要睇翻普通嘅173。咁就其實有啲失望嘅，因為呢支嘢係香港行貨，咁但係日本版佢唯一就係寫住 Made in Japan， 我唔知你睇唔睇到個字啊？睇下放大啲先，係 Made in Japan， 咁其他就自己再深究睇下點。咁點解好似唔開心咧？咁因為我 expect 佢咧日本版即係行貨日本版咧，都全部都係日文字啊嘛。希望啦，我唔知係咪可能我嘅 concept 錯咗，咁就因為我中意儲嘅，咁啊，所以我都係想去用日文字嘅形式走嗰張 label 出嚟。好，咁唔緊要，陣間先再解決呢個問題，唔開心都算啦。咁但係佢都有啲嘢做翻補償嘅 ，OK， 咁就陣間再講。咁就個扣係金色，咁就係咁多啦。有粒螺絲，有個批嘴送，咁就襯埋啦。咁你見到好多人都係咁做。咁我點解講唔開心呢？因為其實去香港個定價呢，就其實都係進取嘅。咁但係呢，我就都其實不嬲都會揾朋友喺日本買嘅。我攞翻一支日本版嘅173出嚟睇，做個比較。咁可能我都遲啲我都會再過去日本買嘅。咁朋友成日都去啦。咁呢啲已經唔係好特別嘅嘢。買20週年版嗰邊都可能係有機會缺市嘅，不過唔緊要，都係有港版就儲港版，有日版就儲日版。日版一開就係日本說明書，就冇英文噶啦。咁就好，再睇下入邊有啲咩。個機身呢隻係黑色嘅，咁就佢個日本版個支皮盒同香港版唔同啦，起碼就係呢個係分別到佢哋港版同埋日本嘅。咁呢個就係佢嗰個扣，銀色扣嚟嘅，好普通。睇翻支機係日版嘅，日版機睇唔睇到啲字都係頁面日文，係啦。最緊要就係日文字。其實呢張 label 可以我都好啊，做一張假嘅 label 俾我。不過唔知係咪嗰啲公司嘅問題，即係佢兩邊都有得出貨，咁可能真係要印張香港嘅英文版，跟住就 Made in Japan。即係唔會深究，劏開部機睇下入邊啲嘢㗎啦。喺網上有好多人或者係一啲技術嘅 YouTube 平台咧，係有人劏開啲機係睇佢入邊係咪同一個摩打同一種嘅零件。咁我唔會㗎啦，我係欣賞級鑑賞級。好，兩部機對埋啲，就係爭張貼紙咋，係咪？普通版、日版係金字，不過20週年啦，咁咪有咁講啦。20週年啦，其實係張貼紙咯，有啲唔開心。不過都又唔可以怪佢嘅，佢有一樣嘢令我開心嘅，因為買佢嘅香港行版咧，佢個價錢係高，但係又
佢又做翻一樣嘢，令到幾滿意嘅。咁其實網上流傳好多嘅，或者坊間流傳好多嘅嘢咧，就係講緊目前香港咧就有幾個方案，有可能訂錯貨，或者係買咗一啲貨就出唔到口，或者係好多問題出現啦。咁呢度唔長談啦，呢啲我唔識嘅，費事俾人告誹謗。聽嘅啫，聽翻嚟咁我知道講錯嘢會死人嘅，不過我都係一個用家，諗住講翻俾你聽。好，講翻佢開心嘅嘢先。開心嘅嘢咧係而家你買港版嘅一支173，適逢佢做緊一個 promotion 咧，係送3.0電池嘅。只要你買咗支電批咧，咁攞埋張單，拎翻去木田陳列室咧，佢就會送一粒3.0嘅電池俾你。咁即時個心又舒服翻晒喎，咁又唔使再走去頻頻撲撲去買粒電，係咪？多咗咁多嘅機之後，係咪未吉好啊？好，sorry。咁呢啲掣就唔使介紹啦，你哋用嘅時候就知。個圈係一樣啦，引死你個圓圈啦。呢個就係港版同埋日版嘅少少分別。咁我哋再喺下一段片咧，就介紹埋佢嗰個萬用寶。介紹萬用寶嘅時候咧，就亦都會再講多少少嘢嘅。OK，咁就買唔買你自己決定。同埋講嘅嘢就其實就冇呢個證實又好乜都好啦。其實我就戴咗個頭盔先，咁就將我自己知道嘅嘢話俾你聽。OK，就咁呢條片，拜拜。